佢話去醫院係食素食嘅，大家切勿模仿，有啲失禮。你係花師奶嚟喎，係要飲糖水嘅一日，即刻嘔，又要再重新飲過250ml 嘅糖水，要等2個鐘之後先可以再抽第2次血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日，而家咧就踏入咗孕中期，最近咧就計劃緊生完之後要點樣坐月啊嗰啲。我哋就留意到原來港安醫院咧係有月子中心嘅，係咪唔知啊？我都係上網 search 先知，原來嗰度有月子服務，可以坐14日同埋30日。咁今日咧我哋約咗時間去參觀嘅。琴日喺T11買嘅包，我間好出名嘅牛角包咧。呢個人係唔識開牛奶，永遠開牛奶都係失敗。你想點啊？我個肚係咪好大？大家估下幾多月？而家早上一係就飲雞精，一係就飲牛奶。今日飲雞精。我哋要遲到啦，遲咗5分鐘啦，仲絲絲然咁。到啦，約咗姑娘12樓啊，直接上去。我哋啱啱 join 咗呢個14日嘅 package， 但係我哋個價錢就唔係呢個，因為我哋今日係8月31號啦，我哋用咗舊價錢去 join， 今日已經係 last day 啦。如果係9月1號開始呢，就係跟呢度嘅價錢。跟住頭先望過啲環境呢，都 OK， 正正常常咯，醫院格局啦，跟住有得沖涼，同埋爸爸都可以喺嗰度過夜嘅。點解你覺得啱啱嘅參觀？OK 啊，24小時 on call 咁，我覺得24小時有人睇住 BB， 咁有包食，到時屋企係咁依都要裝修下，咁 perfect。你有睇我啲片都知道，我間房呢係一間大房啦，跟住我哋要間翻做2間房 ，whatever 係俾工人瞓或者係 BB 第一瞓都好啦，都要將間房劏開翻2邊。所以我而家呢一個時間呢又唔可以裝修喎，所以要等我坐月嘅時候就裝修屋企啦。咁我哋問個裝修師傅，大約係2星期時間，就同我坐月嗰個時間係一模一樣嘅14日。咁我哋就打算直接出去坐月，跟住喺坐月嘅時候裝修啦。跟住啱啱喺港安嗰度，個姑娘就俾我哋睇嗰個餐單啦。佢話去醫院係食素食嘅，所以呢早餐就提供素食啦。但係為咗呢個孕婦嘅健康着想呢，佢哋午餐同埋晚餐呢就係外判嘅，咁就會有1個湯水啦，同埋2個肉。我哋嚟咗佐敦，去咗永年食車仔麵。林生嗌呢一個係豬紅蘿蔔、豬腸同埋魚蛋。我食呢個呢係鳳爪、魚皮餃、蘿蔔。呢個係班蘭多士，多士都超好食，一定要嗌。但係有埋牛油就更加好啦。林生話佢個粗麵唔係佢中意食嘅粗麵。我中意食潮州粉鋪嗰隻粗麵，會硬身啲，呢一咬下斷。極度推薦佢個蘿蔔，真係好流好人味。林生流晒汗，食到我幫佢夾咗張紙嚟㗎，大家切勿模仿，有啲失禮。唔夠剛記我覺得。咁你唔好用嗰啲老字號嘅味啦。好似呢個腰冇咁托得咁勁，好托得勁。我今日最尾係買咗呢個奇尼牌子嘅3合1托腹帶，咁佢呢就係咁樣啦。其實我都試咗6款托腹帶，跟住我覺得呢款係最好。咁呢，佢呢度就有個窿啦，跟住呢度呢下邊呢就要啱啱好貼住呢個大髀上面呢條線穿過去，咁就因應自己嗰個舒適度啦，就咁樣，跟住喺後邊咁樣黐住，跟住呢條又係啦，咁樣托住呢度，跟住呢度有個魔術貼，跟住又係向後黐啦，跟住好明顯係個肚呢，就托住咗之餘呢，呢一款嘅好處就係佢後邊呢，連個腰嗰個位呢都保護埋。
我覺得幾好，呢一款係最護腰，因為我買托福帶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個腰好痛，所以我要買一款係有護腰嘅。我呢幾日咧為咗買呢個托福帶咧，去咗荷花啦，同埋去咗永安，跟住我試咗六甲同埋呢個奇尼嘅，跟住六甲呢3款我都覺得唔 OK， 有一款係還可以啦，但係都唔係咁舒服。六甲有一款咧特別貴嘅咧，仲要係後邊有3條骨嘅嗰個款咧，係箍上有箍下嘅，但係嗰款都唔得咯。佢仲要話係護腰嘅，有3條骨，跟住可以攝個暖包入去，但係完全對條腰冇作用。奇尼咧又係有啲媽媽介紹啦，佢又係有得試3款，得上環嗰間永安有得試嘅啫。佐敦嗰間永安咧係冇賣托福帶嘅，上環嗰間咧就試咗一個係半肚型，一個係全肚型，嗰兩個咧托肚都托得好好嘅，但係因為我主要係條腰好痛啦，跟住呢一個3合1嘅咧就係有護腰嘅功能，佢仲可以生完之後咧可以束腹同埋束臀部嘅，就話束臀部咧就可以收盤骨啦，束腹咧就係收肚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生完都可以用嚟講呢個性價比係比較高啦。雖然佢個價錢係貴啲595蚊，但係佢嗰個價錢係同官網一樣嘅。如果有興趣可以去上環嗰間永安試下咯，如果啱先至買咯。Hello，今日係要飲糖水嘅一日。唉，而家準備出門口，聽講話飲糖水會好難頂，會好想嘔。跟住我琴日先嘔完，我都好驚我一陣飲完之後呢，即刻嘔，又要再重新飲過。咁公立醫院咧就覺得我唔係高危咧，冇幫我安排飲糖水，但係我私家醫院個醫生就話你都係飲啦 ，check 下好啲咁樣，因為我喺佢嗰度生啊嘛，即係檢查方面做得全面啲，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保障咁樣咯。係喎，大家有冇估到我而家係幾多個月啊？我而家其實7個月噶啦，不過大部分人都話覺得我個肚唔算好大咯。zoom 近啲俾你睇，咁樣咯。呢度係胃，我都唔想太大啊，好辛苦啊。同埋咧，其中一樣醫生叫我去飲糖水咧，因為佢覺得啦，妊娠糖尿其中一個特徵咧就係羊水多嘛。咁佢話覺得我羊水係屬於偏多嘅，所以就安排咗我去飲糖水咯。我約咗11點半抽血同埋飲糖水，跟住1點半見醫生。啱啱抽完第一次血，同埋飲咗250ml嘅糖水，跟住要等2個鐘之後先可以再抽第2次血。中間呢，我而家等1個鐘呢就可以見醫生照超聲波，跟住再等多個鐘就可以再抽第2次血咯。同埋我今日比較晏啊，約11點半啦。咁中途呢，抽完血飲完糖水之後唔可以食嘢，跟住姑娘叫我都係坐喺度好啲，驚我行出去會暈。終於飲完糖水翻到屋企啦！頭先飲糖水嗰個過程都唔係話好辛苦嘅，咁佢個糖水呢，即係250ml 嘅，飲完之後呢，可以叫姑娘俾少少水嚟飲。照 BB 嘅時候，因為呢，佢塊面呢就貼得好近嗰個子宮壁，睇唔到 3D 嗰個圖，但係佢都話 BB 而家個 size 係正常嘅。個 3D 圖淨係照到佢個鼻同埋個嘴啦，跟住一照到嗰刻呢，我覺得有一種似曾相識嘅感覺，我就望一望林生，根本就係同佢一模一樣樣。又嚟到 weekend 啦，我哋今日去參觀中大嘅產房，係3點鐘，而家去咗食嘢先。我最近唔知點解口同埋鼻都好乾好乾，乾到個鼻係自己喺度流血啦，同埋喉嚨好痛好痛，跟住我就整咗個放濕器，擺咗喺度好耐冇用，感覺會好少少。我好簡單咁分享下今次呢個參觀聽咗啲咩啦。咁中大醫院佢個分娩計劃平啲嗰個呢，都係住2人房嘅，同埋如果你嗰間房呢咁啱隔離床冇人呢，爸爸係可以留宿嘅。咁
咁醫生初初咧都會叫你 join 4日3夜嗰個 package 先，然後到時再按照實際情況而定啦。舉個例子，譬如話你嗰日好早就入嚟山，咁醫生衡量你住3日就夠嘅，你就可以住3日2夜啦。但係如果你好夜先入嚟嘅，咁就要住足4日啦。咁呢間醫院比較新啦，同埋佢有一個分娩池作為一個非藥物鎮痛法嘅，但係咧佢就暫時係用嚟減輕陣痛，就唔係用作分娩用途嘅。同埋咧佢得一間產房有嘅啫，要預約先用到嘅。而佢個 package 咧就包以下呢幾樣嘢啦。好啦，咁我唔講太多啦，因為呢個唔係廣告，只係一個少少嘅分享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我哋聽完晒 open day 嘅嘢，參觀完產房，跟住仲攞咗2樖嘢走。性價比之鬼。你係花師奶嚟嘅喎。